捉緊暑假的尾巴，又要出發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就去啲近近地嘅地方啦。而家我哋上行李先，預備出發。今次係去一個比較近嘅地方，深圳。由屋企出發大概1個鐘左右呢，就到達深圳灣口岸啦。深圳嘅地方啊，過咗橋。哦，係咩？乜的士牌都已經係深圳嘅地方，即係如果你坐綠的可以嚟到呢度噶咯喎。綠的可以嚟到呢度啊嘛。咩你搭香港車嚟呢度咯？咁啊係，你嚟到呢度，咁我哋點樣過關呢？我明白啦，原來就係可以由呢度咁樣過關。只行呢度嘅。我好少行呢個關噶嘛，因為深圳灣。深圳我成日行深圳灣啦，以前。我真係好少行深圳灣噶喎，因為。喺嗰度落車咪嗰度入咯，嗰度入村過去咯。哇！今日過關非常之順利嚇，由落車行入去關口，跟住過埋證件出埋嚟，用咗大概7分鐘左右啦。我哋已經過咗關，然之後呢，去個洗手間之後，我哋跟住翻上車。好，從深圳灣口岸一路開車嚟到呢個龍華區大浪鎮，差唔多需要1個鐘頭。我哋過埋呢個紅綠燈之後呢，就到達我哋今晚嘅住宿。我哋呢就已經到達咗我哋今晚嘅酒店——深圳時尚小鎮美景閣精選酒店。呢條路入去呢，就可以見到一個好宏偉嘅大堂啦。我媽媽仲話好有氣派添。我哋入住嘅呢，就係深圳時尚小鎮美景閣精選酒店。呢度呢，環境呢就好清靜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入口大堂啦。呢個地區係一個新開發嘅地區，喺龍華嘅大朗區同埋石岩區嘅附近交界點嚟。咁酒店呢，就係今年2025年先開業。行入呢個酒店大堂呢，已經俾大堂吸引住啦。大堂環境呢好清靜。呢邊呢就係我哋 check in 嘅 counter 啦。呢邊就係上酒店房嘅電梯大堂。呢度呢仲有一個我哋 lobby 嘅 lounge。下午嚟呢，我哋仲可以食呢個下午茶㗎。哦，2024年嘛，好的。預備上房 room tour。哇，好靚，衣帽間，一個好大嘅廁所。呢個房間設備呢係為無障礙人士而設嘅。呢個係雙床嘅，咁因為我哋有個相連單位啊，咁我哋就過咗嚟呢邊先。呢邊亦都係一樣，有一個衣帽間啦。呢邊有浴缸，2張1.3米嘅床，跟住係一個 mini bar 啦。mini bar 裏邊就有一個細雪櫃。而另外一邊呢，就係一啲嘅茶杯啦、水杯啦，同埋酒杯嘅設備。所有嘅家私啦、餐具都好新嘅，好乾淨。
而台面上邊就有幾瓶樽裝水啦、咖啡啦、茶啦，同埋水壺。而洗手盆旁邊呢個呢，就係個人護理盒啦，裏邊包括有牙刷啦、有梳啦，同埋有一啲嗰啲棉花棒啊嗰啲工具。而酒店方面呢，佢哋就採用咗佢哋自家品牌嘅沐浴露啊、洗手液啊、潤膚霜、洗頭水等等產品，咁都可以喺呢度。如果覺得好，可以自己選購啦。好啦好啦，到咗我哋嘅下午茶時間。好，落嚟開始探索下我哋間酒店先。哦，餐廳都喺呢邊。我哋今晚食飯嘅餐廳呢度，呢個未夠鐘，今晚食飯嘅餐廳。而家去游泳啊，游泳池游泳啊。經過呢條走廊咧，就可以到達泳池噶啦。呢度洗手間。請從更衣室嗰度入。OK，你好，你好，係對啊。70要咩？有嚇？呢度就係更衣室啦，趁冇人可以影下更衣室啦。佢有個 locker 嘅，嗱佢有 locker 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唔需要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可以直出泳池。Go go go！除咗個拖鞋之後呢，我哋就而家可以出嚟啦。經過呢啲水，哎呦，都涼涼地喎。溫馨提示：喺國內使用泳池呢，記得戴泳帽。呢邊呢就有個按摩池啦，咁呢邊呢就有一個正常嘅泳池咁嘅，咁就仲有一啲咧座椅俾大家可以喺度休息嘅。睇到嚟呢度，大家記得支持下。位於6樓嘅餐廳呢，就係有自助餐嘅。咁呢自助餐呢，就分開幾個區域。咁呢邊呢，就有一啲熱盤啦、湯粉麵啦，跟住嗰一邊呢，就有一啲海鮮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先。喇沙湯粉麵，一啲中式嘅湯，呢個啲牛扒都好靚喎。每一位客人呢，可以有一塊炭燒牛扒，牛扒唔錯嘅。跟住嚟到呢度嘅熱盤區，話有生蠔、關東煮、龍蝦仔，仲有唔同嘅菜式。好，我哋影住呢啲先，轉頭我哋再過去海鮮區。哇，好美味嘅龍蝦仔啊！嚟到嚟呢邊呢，就係呢個即開嘅生蠔啦。咁每人每次只可以攞2隻，咁而家師傅呢，就即刻幫我哋開咗啲生蠔。唔該，可以攞到啦，可以拿了吧？可以拿。好，謝謝。哇，好肥啊，好靚啊，唔錯啊。加少少檸檬先。哦，非常之靚啊，生蠔。咁另外嗰邊呢，就係一啲刺身類嘅，刺身檔。刺身度嘅。跟住另外仲有一啲呢，就係海鮮類啦，就係有蝦啦，仲有呢個螺啦。呢邊呢就有螺啦、青口啦、大蜆啦。
白灼蝦啦。可以一提嘅，呢度啲海鮮真係好新鮮同埋好乾淨。因為呢，好敏感腸胃嘅我呢，食完之後都冇即刻跑去廁所。呢個甜品區呢，擺設得好靚嘅甜點。做餅師傅非常之精心。跟住落嚟有麵包啦，哇，龜苓膏，仲有啲糖仔俾小朋友嘅，仲有啲飲品啦，汽水、咖啡，跟住仲有雪糕，仲有一個朱古力翻尋，另外仲有一啲餅類都係好靚嘅。早晨啊！我而家咧就係喺食早餐出邊嗰個酒店平台啊，因為琴晚第一間餐廳嘅尋晚黑得滯，我就冇影到俾大家睇啦。而家呢個哥哥咧，佢就為我哋榨緊新鮮嘅果汁啊！我睇住佢一滴水都冇加過。呢杯咧係哈密瓜汁啊！哇，正到不得了！酒店早餐呢，成日都可以見到粥，但呢度係生滾粥。粥嚟嘅，生滾粥配油條，當然是絕配啦。仲有見到呢，就係一般西式早餐可以見到嘅火腿啦、焗豆啦，仲有炒飯、炒麵啦，仲有一啲豬肉片啦。雞肉腸、豬肉腸、南瓜、番薯、南瓜粥同埋白粥豆漿都有嘅。而湯粉麵類都唔少得嘅。食飽我哋就要出發啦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而家出發深圳市區福田。今次我哋全程咧都係用網約車作為交通工具嘅。差唔多到我哋今晚同埋聽晚住宿嘅地點啦。住宿嘅酒店名稱呢，就係金茂 JW 萬豪酒店啦。Room tour 時間入門口係 mini bar， 跟住呢行入去呢，就見到2張1.5米嘅雙人床，仲有個大電視，仲有個沙發區。哇！直入就犀利啦，步入式衣帽間，跟住呢再入嚟就係洗手區，有浴缸啦、淋浴間同埋魚翅區。我哋一共 book 咗2間房，房間就係咁樣啦。而家要趕住出去揾嘢食先。位於東門嘅牛肉火鍋，嚟到深圳一定要嘗試下呢個潮汕牛肉火鍋。今次嚟到呢個潮公園，最吸睛呢莫過於呢個牛肉圈啦。牛肉嘅各個部位咧都齊晒喺度嘅喎。喺網上平台買呢個套餐呢，就係200幾蚊嘅啫。唔好以為呢間鋪頭呢冇客人喎，因為全部呢都係坐喺上層嘅。櫥窗裏邊透明，可以見到師傅即刻手切牛肉。師傅呢就不停喺度切。師傅話真係切到冇停手㗎，好新鮮啊！啲牛肉香呢非常之香。哦，因為呢佢方便我屋企人啊，佢唔行得上邊，所以開呢個 section 俾我哋嘅啫。打完邊爐之後呢，就去近年最新興嘅活動啦，配眼鏡。而今晚嘅晚餐呢，我哋就選咗呢間喜公館烤鴨，因為突然間好想食北京填鴨啊！幫我哋安排咗一個包間。好有氣氛啊！因為訂位時呢，我哋講話慶祝生日嘅。
呢個轉盤好得意啊！撳着咗之後呢，啲食物不停咁喺度轉。呢間鋪頭呢，佢行嘅係中高檔次嘅，環境同埋食物都唔錯嘅。呢個頭盤呢係蜆嚟嘅，味呢好鮮甜，有少少辣椒香。呢個呢都係其中一款嘅頭盤，鴨肝醬配葱油餅。今晚嘅主角出場啦，佢個名叫做蘇不利片皮烤鴨。咁呢，佢個皮真係好酥好脆嘅，不過我略嫌佢少咗啲啫，如果多啲就好啦。呢邊呢就係領展中心城，咁咧呢度係東走廊美食街，哇！沿途好多食店。今日我哋要食嘅呢就係呢一間，呢一間呢就叫做象龍日本料理。我哋訂咗廚師法版奧馬卡西，就呢間啦。因為而家仲係員工食飯中啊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只可以門口等一陣，因為係11:30。跟住呢，仲有太怡酸菜魚就喺 M 層，哇！呢間好多嘢食喎呢度。好啦，可以入去啦。店鋪裝修都好用心喎，都好靚。廚師仲係喺度預備中。呢個就係今日預設嘅菜單啦，1人份量嘅。開始預備上第一道菜啦，先嚟一個前菜鮮蝦胡麻豆腐，跟住就係海鮮炒碗蒸，跟住刺身類呢就係真鯛配咗柚子醋，跟住就係海鮮野菜天婦羅啦。7罐壽司係咪 ？OK， 唔該。而家師傅開始為我哋預備7款壽司啦。呢個係一個鬆鬆甜甜，但係少少啲金馬味嘅。手握壽司嘅材料呢，見到非常之新鮮，師傅嘅手勢都好熟練。我有問過師傅㗎，原來佢呢門手藝呢喺國內受訓嘅。哦，呢個係個甜蝦壽司，之後你個 wasabi 得唔得？哦，好啊。期間師傅都好細心㗎，不時呢都會問下我哋味道夠唔夠啊，wasabi夠唔夠啊咁咯。呢個甜蝦壽司，好。我又一個飯翻譯啊，哇！墨魚仔，哇！再加啲檸檬皮睇先啊！呢個唔係檸檬，呢個係魚品柚子。啊，柚子嚟㗎？柚子嚟。哦，我以為係檸檬嚟㗎喎，係柚子，柚子係啊，柚子嚟嘅。它是在日本的種，然後帶到中國內來，在雲南種出來的。哦，即係日本嘅種。顏色會稍稍有點不同。哦。日本的柚子的話，一般大部分都是黃色的。加上咗柚子皮之後呢，有啲清新而唔膩嘅感覺。好，食個烏冬麵先。你嘅玉子壽司係啦，重頭戲出現啦！期待已久啊，終於見到師傅打開蓋啦！師傅啊都知道啊，一定要上機食先啦。
犀利，好唔該晒。好，呢條片喺到呢度，大家應該都俾個讚啦啩？讚一讚呢兩版海膽啦！呢餐飯呢，最期待就係呢一件壽司呢個 moment 啦。呢件壽司呢，佢個底層呢，就係一啲魚生碎嚟嘅，頂就鋪咗海膽啦。睇嚟呢，大家都好滿意喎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甜係咪啊 ？OK 嘛？滿唔滿意呢個 ？OK 好，唔該晒。收貨好，唔該晒。唔該客氣。你中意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中意就好啦。係啦，中意就好啦。好。點啊？你嚿海膽好唔 OK？滿唔滿意？Well done, OK，唔該晒。Good job, well done。好啦，到你兩個啦，預備。OK，呢個咧係個梅酒啫喱。哦，梅酒啫喱，係啦，梅酒啫喱，應該酸酸甜甜嘅，少少酸味，不過都幾清新。食完晒呢啲嘢，哦，食飽出嚟啦！我哋都係行翻呢個，因為我哋今日全日嘅活動啦，我哋而家食飽飯，1個小時後咧，我哋就會喺度預約咗按摩啦、坐椅嘅活動。咁啊，老嚟咧就做唔到啲咩劇烈啊、咩活動㗎啦，我哋都係下商場啊，一陣間飲杯嘢，做下按摩，食下甜品。好，食飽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按摩嘅地方啦。畢竟呢兩日都有啲攰嚇，咁我哋就揾一啲調理嘅嘢，咁啊就揾到呢間常樂。咁呢，我哋喺微信度呢預約下單，咁呢就可以有得按摩啦。因為今日星期6啊。所以咧比較多人，咁我哋預約咗之後咧，咁佢先有位，我哋都要分開幾間地方去按摩咯。咁啊，唔緊要啦，都有得做就可以啦。咁啊，呢度環境都幾清靜，係嘛？咁啊，首先安下地有茶水，咁啊飲下茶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等到按摩啦。按摩嘅房間咧就係單人嘅，因為我要做推油，咁所以一人一單人間就比較舒服。哇！而家係差唔多5點鐘左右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個順德宮豬肚雞，哇！超離譜啊！現場勁多人啊，因為咁我哋主要今日咧就係食呢個豬肚雞包翅嘅，咁咧。我哋有6個人啦，咁應該可以食得晒嘅。咁仲睇下現場有啲咩嘢，我哋可以叫先。咁我哋訂咗位㗎啦，我哋就可以一陣入去。其實咧就冇得網上訂位嘅，必定嚟呢度現場咁樣等候。你睇下現場有幾多人？5點鐘就咁多人食飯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哇！期待。呢個順德宮，好期待。
咁咧呢個好有名嘅喎，聽聞咧每一台嘅人咧都係嘗試緊呢個順德公嘅豬肚雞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，哇好香啊！嗰個胡椒豬肚湯味啊，哇真係唔勁啊，好味道。咁呢個咧就佢預留咗一個位置俾我哋啦。哇 ，hello 各位 ，hello， 喂，好啦，我哋預備開餐啦。手機點餐，咁跟住我哋大概叫咗好多份，非常之熱鬧啊！呢度，你睇下呢個鐘數已經咁多人食緊嘅。哇！好紅新鮮啊！白味咁喎，唔信。係啊，12蚊一隻。所以你隻雞乜擺上嚟？擺咁空塵。哇！呢個就係1號土雞，佢有名㗎。1號土雞佢係做運動嘅。哇！我哋個主角咧要出場啦。期待已久嘅豬肚翅，唔知係咪啊？哇！運動街。我哋平日只用廣東名雞1號土雞、雞脷道菜湯好飲。哇！專業嘅姐姐為我哋介紹1號土雞。係咪啊？依家幫你剪嚇，可以影相或者視頻。哦。好嘢啦！呢度有七兩魚翅啊！最吸引相機咧就係呢一刻啦。就幫你備翻魚翅。每人食少少啦，係咪？我而家整緊片嘅時候咧，好後悔點解冇叫你嗰個？點解你唔食啊？好香啊！好期待啊！大家個樣都，大家幾期待？奶白嘅濃湯，飄住濃濃嘅胡椒香味。我哋應該要叫2個呢啲豬肚雞，唔係豬呢個翅先夠。哇！幾足料啊，係咪啊？留啲料嚟睇先有嘅。哇！中意。會有成咁咩？台山魚生蠔啊！台山，你真係即刻開㗎！你而家飲到下聲㗎你。哦，有啲辣。豬肚丸都好食嘅。豬肚肉丸咧都好食列場㗎，都好多人叫㗎。呢個係黑松露煲仔飯。呢個黑松露炒飯，唔係煲仔飯。呢個飯超好味。
我見佢平平無奇啊！啊，好貼心嘅酒店。返到去酒店房呢，服務員呢就留低個果盤喺度喎，係有原因㗎。酒店嘅2樓大堂呢，就係餐飲啦，咁就有呢間嘅中菜廳，萬豪嘅中菜廳啦，跟住就有自助餐廳啦，自助餐區就喺呢邊，咁就食下午嘅自助餐嘅。今日第4日啦，我哋嘅中午早餐、午餐呢，就會決定喺酒店度解決，因為你趕住搭車返香港。都唔攰嘅，我一個人食晒都。哇！又五肉又〜